嗰度啊，愛莎，我係話女王，又係我啊。呢位就係南方小島嘅漢斯王子。女王陛下，我哋好想得到你嘅祝福。我哋要結婚啊！要結婚？係啊！對唔住啊，我唔係好明。其實細節嘅嘢我哋兩個都未傾㗎，我哋需要幾日嘅時間去籌備個婚禮，當然會有湯啦、主菜啦，同埋雪糕。咪住，我哋會住喺度㗎。呢度？梗係會住喺呢度啦。我哋可以叫埋你嗰12個哥哥搬埋嚟一齊住㗎。咪住，好多房。等陣先，冷靜啲，唔會有哥哥嚟呢一度住，而且亦唔會有人結婚。咪住，咩話？我可唔可以同你單獨傾下？安娜，唔使，你有咩要講嘅話，就當住我哋兩個面前講啦。咁好，你點可以同個啱啱識嘅人結婚㗎？係真心相愛嘅咪可以咯。安娜，你知道乜嘢叫做真愛咩？我知得多過你啊，因為你淨係識得拒人於門外。你想我祝福你哋，但係我係唔會咁樣做嘅。唔好意思，我要走先。女王陛下，如果我可以令你唔使啦，同埋你最好離開。個舞會完㗎啦，閂翻對大閘。係嘅，女王陛下。愛莎，唔好啊，等陣啊，俾翻隻手套我。愛莎，求下你啊，我唔可以再咁生活落去㗎啦。咁你走咯。究竟我做錯咗啲乜嘢？夠啦，安娜。點解啊？點解你對我咁冷漠？點解你對呢個世界咁冷漠？你究竟怕啲乜嘢啊？夠啦！係巫術啊！我就知道呢度係有啲古怪㗎啦。